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廣播道嘅龍翔苑，介紹呢間向南優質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龍翔苑8座一個高層單位，實用1204尺。咁呢間呢就一定要裝修噶啦，好舊。咁但係呢，佢就個則非常之靚啦，同埋佢個景呢都係成個龍翔苑最優質嘅。望翻佢自己呢個公園景啦，咁呢邊係正南嚟嘅，同埋遠離呢個車路啦，咁所以佢係安靜嘅，唔會嘈。呢度係有個大露台嘅，原先咁佢就褪埋出去啦，而家做埋廳嘅一部分啦。咁呢個客廳、飯廳，咁成間屋係南北對流嘅。就要大執啦！呢間真係廚房咯。咁嗱，以前啲樓有埋工作間嘅，呢個工作間咁有個人廁、個人房，好實用㗎。呢度係有埋車位嘅，咁好多窗啦，其實好光猛啊！呢間屋。咁呢個係原色間隔，因為原色咧其實佢係冇套廁嘅，冇套房嘅。但係咧好多人會將佢呢度咁樣改咗個門口做個套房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因為太原汁原味啦，可以做客廁，3間房。呢度環境舒服，41校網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幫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